咧，你會發覺咧嗱，歡迎大家嚟到今晚嘅10點鐘嘅即係美股開工，你會發覺一個錄影嚟嘅。最主要咧就係因為我咧就係即係今晚要睇呢個嘅失樂園啦，去呢個嘅即係演藝嚇 SUCK 嘅失樂園啦嚇，咁我都係發覺咧，喂，都係成11點半先翻到屋企嘅喎，唔掂喎喂，咁我都係錄影啦。咁錄影咧就通常同大家咧就希望咧比較深入探討一啲咧，即係一啲行業嘅板塊咧，即係以前一股定輸贏嗰種比較係嗰種嘅一個玩法。咁就如果上個禮拜咧有睇呢個嘅 live 版嘅10點鐘美股開工咧，其實咧我咧就有少少講到一個美股專題咧，就關乎於一個美國核電股嘅。咁呢個行業咧，其實咧就我唔係話好特別，我咁啱睇到份 report 幾詳細咁樣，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都睇咗覺得幾 detail 咁樣。咁而咧就即係今次你見到啦，即係版面上面隻 CCJ 啦嚇，咁喺星期五咧彈成11%上去嘅，咁樣咧就成個行業咧都炒得幾犀利。咁想同大家咧進一步咧去分析下，咁就係其實我自己炒嗰啲核電股都係一啲 CEG 啊，或者係一啲咧即係我哋叫做個別好細嘅一啲核電股。香港炒過下隻1164啊，甚至咧我諗大家都會有接觸過隻中廣核1816啦嚇。咁即係 anyway 咁樣嚇。咁呢個核電行業咧，其實咧係咪有個產業鏈嘅咧？係咪有唔同嘅股份嘅咧？咁想今次咧借住呢個錄影啦嚇，即係大概你預30分鐘啦嚇，我都唔會講好耐噶啦嚇。咁就同大家深入淺出咁樣去睇下，咁係輕輕深入嘅啫，冇可能咧睇得太過 detail 嘅，因為咧實在太多嘢亦都係相當之複雜嘅。咁成個炒作咧，我諗大家都會好清楚知道咧，就係來自於特朗普嘅政策啦。嗱，呢個叫即係被譽為 Manhattan Project 2.0啦咁樣。咁曼克頓嘅一個計劃咁發生咩事咧？如果你睇翻咧，即係先前啲歷史咧，其實已經係數翻嗰陣時嘅即係叫做二次世界大戰㗎啦。Manhattan Project 1.0咧，其實係整核彈嘅。咁今次講緊乜嘢咧？喂，做咩有2.0咧？又整核彈？唔係喎，咁樣其實就講緊咧，就喺23號咧，Trump 咧就叫做咧，即係簽咗個行政法案。咁呢個行政法案咧，就係點樣去咧，即係讓到咧，即係美國嘅核電行業，我哋叫 adoption 咧，可以快少少嚇。咁佢包括做緊啲乜嘢咧？就包括緊咧，佢去即係叫加快咧成個我哋叫做咧，即係叫做 domestic fuel cycle。咩嚟嘅咧？咁因為咧美國咧都好依賴緊咧，即係一啲嘅即係叫做入口嘅一啲嘅上游資源咧去做發電嘅，包括煤炭啦、天然氣啦嗰啲咁嘅嘢嘅。咁而佢今次咧就講緊咧，如果佢加快呢個嘅即係我哋叫做 local 啦，即係本地嘅一個 fuel cycle 咧，其實咧就係想大力發展核電，因為咧美國係有條件去做呢件事嘅嚇。咁無論講緊係嗰個嘅即係借錢嘅 funding 啦，又或者係咧而家其實最阻礙到咧成個美國點樣去大力發展核電咧，就係如果要起一個新核電廠咧，嗰個 process 係非常之長嘅。咁無論講緊係佢嗰啲 testing 啦，又或者你見到第3、第4、第5個 point 嗰啲嘅點樣可以快少少做到多少少嗰啲 review 啦嚇，即係又或者咧係根本係想成個國家能源署嗰度咧，佢起晒底，點樣去再佢哋重新建構過佢哋個 culture 文化structure 結構好多呢啲咁嘅 regulation 咧，佢係想一次過咁做晒嘅。咁所以咧就即係從而咧係再一次去睇緊咧，就係咧即係我諗特朗普嗰個嘅即係唔係純粹係因為個 AI 嘅應用而好多電力嘅需求而去睇呢件事，就係咧喺嗰個軍事上點樣係即係因為其實而家美國震懾到即係成個環球地區嘅都係講緊佢有好多核彈啫，同埋佢嘅軍隊啫。咁呢啲嘅一啲嘅唔同嘅研發咧，佢係有少少咧係加快緊呢件事嘅。咁所以咧，你會見咧，即係我上個禮拜都有輕輕講到隻 CCJ 啦嚇，咁作為咧，即係咧，如果你話喺北美咧，或者喺美股上市裏邊嘅龍頭大哥，其實呢間公司係加拿大起家嘅嚇，咁就即係都叫做咧，即係咧即係有個幾明顯嘅一個嘅上升嘅。咁另外一隻咧，如果你所熟悉嘅應該就係 SMR 啦嚇，你有間佢直頭叫做呢間 Power Corporation 都升咗成19%㗎。
相當之犀利㗎嚇。即係呢兩間公司咁啊，即係咁啱我就講緊 CCJ，因為 CCJ 咧就比較上游啲啊。如果你睇緊咧，即係呢個核電嘅概念股咧，相當之多㗎嗬。咁唔係真係咁多香港投資者或者係我接觸嘅咧，係會真係買落去 CCJ 度嘅。咁呢啲嘅核電發電啊，上游嘅概念股有唔同嘅一個理解。咁而家版面上邊你見到呢幅圖又唔係我整嘅嚇，我網上邊吸落嚟嘅啫嚇。咁就包括緊咧就係咧左上角嘅傳統公共事業呢方面。咁呢部分咧，譬如話好似 Duke Energy 啊、Southern 呢啲咧，咁好少買嘅。你極其量咧應該會聽到嘅咧就係買緊新能源行業嗰陣時咧，你會聽過話 NEE 嘅啫。NEE 當陣時咧就係啲拜登政府話要大搞新能源嘅時候咧，會有啲即係呢啲咁樣嘅概念股會炒下嘅。咁如果你接觸得比較多咧，應該係右上角呢度。就係講緊係呢啲咩獨立能源嘅開發商，咁點解會獨立能源嘅 VEST 啊、NRG 啊、CET 你一定係成日喺度聽過㗎啦。就係因為咧喺先前咧大力大搞緊呢個 data centre 咧，即係一啲 Max 7嗰啲科網企業咧，佢哋喺個 data centre 裏邊咧要確保一個獨立嘅一個電源啦嚇。咁佢哋又從一啲細嘅或者係咧一啲我哋叫做咧即係非政府嘅私營機構咧，就起一啲核反應堆或者係咧一啲小型嘅一啲嘅我哋叫發電廠，唔係一定核電㗎嚇，係可以係風電，可以係其他嘢嘅。咁所以咧就會比較接觸多少少呢啲啦，就譬如 CEG 有 Microsoft 嘅單啊 ，NRG 又有呢個 Google 嘅單啊，咁樣有呢啲咁嘅嘢走出嚟。咁我哋去 focus 緊咧就係咧即係你呢集或者呢兩集喺我哋呢個節目裏邊聽到嘅咧，就係比較多啲係關乎於油礦同埋燃料供應呢部分嚇。CCJ 啦、LEU 啦、UEC 啦，係呢隻我諗大家會比較聽到嘅，同埋 UUU 嘅嚇呢啲咧就會比較多少少咧，關乎於燃料供應呢方面，我係會比較 focus 去講嘅。咁當然啦，設備同埋工程服務咧，亦都係大家咧真係咧會炒得好開心嘅，就係因為有隻 GEV 係呢部分嘅。咁小型模組核反應堆咧，就有隻 OKLO 嘅，我諗你成日都聽到，會久唔久咧，即係喺啲即係叫做節目啊咁樣咧，亦都會有人久唔久問下，咁啲圖好似㗎嚇，都係飆23% 上去，咁就即係呢部分嘅核電概念股咧，我俾大家咧就係有個分類先，即係有呢啲咁樣嘅即係叫做股份或者係公司喺度嘅。咁另外咧就即係如果你用即係唔同嘅一啲嘅概念去睇咧，都有分下啲上下游嘅，我大啲咁去睇啦嚇。咁有分咧就係uranium mining 啦、conversion 啦、enrichment 咧係有個 process 嘅，即係成個核反應堆嗰個嘅即係叫做過程，即係咧咁佢係有個 process 咁樣去睇嘅。咁當中咧，其實 CCJ 咧係喺嗰個嘅涉獵嘅範圍咧係會相當多嘅。咁佢如果你係講緊係設計核反應堆嗰啲咧，就會係佢即係喺Westinghouse 嗰邊咧去做嘅。咁呢個嘅圖咧，點解我都擺埋落嚟咧？唔係英文擺咁解嘅啫，就係有當中都會涉獵於一啲日本嘅公司。咁點解 Hitachi 啊，或者係30重工咧，會有咁多呢啲咧，即係叫做咧，即係概念走出嚟咧，又喺日本股市裏邊咧，佢零零舍舍跑贏咧，就係因為佢係會涉獵咗喺呢個行業裏邊嘅。嗱，如果你話睇翻咧，即係成個上下游嘅過程咧，我會覺得咧，值得去睇多少少咧。除咗話咧，即係大家去炒到癲嘅一啲嘅我哋叫做獨立嘅供應商啦，包括緊咧就係即係嗰啲咩 NRG 啊、CET 啊、VST。咁但係咧喺呢個獨立嘅能源開發商咧，連埋隻 OKLO 咧，我都覺得嗰個估值係幾貴嘅真係，因為咧都炒得幾癲下嘅嚇。咁啊，所以咧就會唔會話值得去睇下啲油礦啊，或者係啲燃料供應喺呢方面咧？GEV 大家都知道，唔知去咗邊嘅啦，嗰個嘅估值已經係。咁如果你睇咧就係 CCJ 咧，佢哋嗰個嘅即係叫做市值咧，同埋嗰個 statistic 咧，咁當然啦，都癲嘅，100幾倍 PE 嘅都係嚇。咁但係咧，
就係如果佢係 process 緊咧一啲咧，我哋叫做咧非常之犀利，或者係咧嚟緊，即係譬如話你講緊核電，你一定係有元素，佢係全球最大嘅一間公司咁滯咧，咁係咪可以再望多少少咧？呢部分咧係可以望下嘅。咁至於咧喺日本公司裏邊咧 Hitachi 咧，又或者咧大家炒到咧即係癲癲地嘅 GEV 咧、三菱重工呢啲咧，其實都可以去望下，我會覺得啊，咁啊即係咧喺呢個行業裏邊。咁至於咧就個別嗰啲 VST 嗰啲咧就炒作味道多少少。啊，咁啊，即係咧，我會覺得咧，即係如果佢有獨特嘅，即係包括緊，即係成個產業鏈裏邊，我哋都見到 CCJ 嘅喎，又或者係咧，即係如果你計上游 uranium 嘅開採啊，成本控制啊，因為我哋上一次就講過一樣嘢，CCJ 嘅嗰個嘅開礦嗰個嘅成本係最低嘅，啊。咁所以咧就係、是，喂，會唔會話咧值得去睇多啲啲咧咁樣嚇？咁樣就係我想 focus 嗰樣嘢嘅。嗱，成個行業咧其實咧就係嚟緊講緊咧，你話嚟緊個10年嘅 power demand 咧，其實都係會有上升，但係唔係上升得好犀利，大概咧就係每年2.5%咁樣上緊嘅。咁而咧即係大家亦都好清楚㗎啦，即係當中核電咧同埋一啲 renewable 啦，即係可再生能源啊、風電啊、水啊嗰啲咧，就會個佔比越嚟越高。呢啲我就同你咁 grow through 嘅啫嚇。咁而咧喺核電廠嗰個嘅即係叫做係嗰個過往歷史嘅發展咧，就唔係一路都係咁順利嘅。同埋咧喺即係我哋叫做清潔能源嘅範圍裏邊咧，究竟咧核電係一個清潔能源定係一個即係叫做污染嘅即係傳統能源咧？大家都有好多嘅一啲嘅見解嘅嚇。即係因為咧即係打從日本福島事件之後咧，其實大家對於覺得哇，如果即係呢，我哋好似係埋藏嘅一個核彈喺自己嗰個地區度喎，咁佢哋會有呢啲咁樣嘅一啲討論嘅。咁好啦，咁所以咧就係話啦，你要見過往咧，其實咧特別喺美國啦，其實有好多嘅即係叫做即係有3個好重要嘅事件啦，包括 Three Mile Island 啦嚇，即係3英里島係嘛，同埋呢個Chernobyl 啦嚇，即係俄羅斯嗰度啦，同埋呢個 Fukushima 啦，即係福島事件之後咧，其實都有相當多嘅 reactor 咧，其實係閂咗㗎嚇，咁所以咧，你要睇一睇咧，就係咧究竟個需求同埋個事件上面嘅演化，唔好覺得有元素呢個上游資源就一定係會升跌啊，即係一定升，係會有 cycle 有升跌嘅。而譬如話近幾排我哋見 uranium 個價格咧係會回升啊，當然係有美國總統呢單消息啦。咁但係咧先前咧俄羅斯嘅供應咧都會幾影響到咧，即係咧成個環球嗰個鈾元素價格上邊嘅改變嘅嚇。而我講緊嘅鈾元素咧係好外行人咁講嘅，即係其實佢裏邊咧有分 U305。有好多咁樣即係裏邊嘅 detail 嘅嚇，咁我呢啲咧就下山300字啦嚇，咁即係大佬喂，裏邊嗰啲咧就其實就太學術，我覺得你唔好真係咁樣去到咁激動嘅。咁而咧即係嚟緊咧就係基於係可能係 AI 嘅發展，又或者咧大家對於電動車啦，或者係甚至係一啲嘅我哋叫做自動駕駛又好，機械人咧。覺得咧，即係本身對於個電力嘅需求咧，就一定係會有個上升。咁所以咧，無論係成個世界裏邊嘅地區咧，都會對於核電嗰個嘅建設咧，同埋個需求咧係會加快。因為咧，即係風力發電啦、太陽能嗰啲咧，個建設係繼續係會有。不過咧，佢哋係叫分散式發冇成日分散式發電。如果你話要集中式發電，真係可以一個幾多個咁樣出緊嚟嘅咧。其實即係講真，你都係要靠翻核電啊，或者係傳統發電嘅呢啲嘅廠咧，先至可以做到嘅嚇。好，咁樣咧就呢啲咧，我就同大家高呼嘅啫嚇，咁樣嗱喺呢個嘅即係叫做起核電嘅過程咧，呢度我唔想太多嘅研究，但係咧我想話俾你知有單咁嘅嘢，即係譬如話咧就係咧而家起緊嘅。嚇，即係一啲嘅即係核電嘅我哋叫做 activity 啦嚇，即係或者係一啲經濟活動啦，係有分翻咧，究竟咧喺嗰個 technology 上邊咧係有啲乜嘢㗎？你會見到有個叫 SMR 呢個字㗎嚇，即係咧究竟點樣係做嗰啲水壓發，點樣去做個核反應堆咧？
係會有一個嘅即係技術上嘅分野。咁我睇嗰啲 report 啊，或者係咧即係研究落去嘅時候咧，其實係有幾種方法㗎嚇。咁但係咧呢啲方法咧，我就唔喺今次呢個節目裏邊 touch on 啦。咁啊輕輕俾大家知道咧，原來有嗰堆嘢喺度嘅嚇。咁啊唔同嘅技術、唔同嘅公司提倡，究竟係第一種、第二種、第三種邊種嘅公司點樣為之？即係各有各嘅一個嘅睇法，即係點樣壓啲水，點樣讓嗰啲水變做蒸汽，唔變做蒸汽。點樣用一種壓法咧？其實咧就係同翻咧我哋嗰陣時咧去睇咩即係開採頁岩氣嗰啲技術咧係會有啲似嘅咁所以咧就anyway 咁樣就即係俾大家去睇一睇嘅啫。咁啊即係而家究竟係邊啲啊？有啲係300有500個 megawatt， 有啲係成即係18個 gigawatt 咁啊！佢好多做緊嘅嘢嚟嘅好啦，咁啊我哋今日咧就想 focus 喺即係我哋講緊嘅鈾元素咁你都會，如果你有跟開我嗰啲嘅節目啊，或者我講嗰啲嘅研究咧，我係成日都講過咧，就係俄羅斯咧其實係會 hold 住相當之多嘅即係我哋叫做鈾元素，或者喺嗰部分，其實佢就唔係俄羅斯嘅，即係如果你話咧全世界最大嗰個嘅 production base 咧就喺哈薩克斯坦嘅呢度，係啦，咁。另外喺北美洲上邊咧，加拿大咧亦都係佔有呢個 resources 係相當之重嘅。其實美國本土就唔係好多嘅，中國都好少嘅，澳洲有啲，非洲都有啲咁呢個咧就係2024年嘅 production 即係佢潛藏喺樓下咧，究竟有幾多嘢咧？其實佢就未完全係開發晒嘅。咁根據美國能源署咧或者大行咧去分析咧。喺過去到2045年咧，繼續哈薩克斯坦係會多嘅，俄羅斯係會爆上嚟㗎即係咧嗰個嘅 production， 加拿大會 keep 到咁但係美國就冇晒㗎啦，中國亦都會係輕輕有個增加。咁呢部分嚟講咧，就係嚟緊咧，即係喺嗰個世界嘅局勢上邊咧，究竟嗰啲貿易戰啊、打仗啊，會唔會話影響緊咧？即係鈾元素嗰個供應同埋個價格咧，好重要嗰一點。即係譬如話咧，我哋見到咧，即係我上一次咧，我記得咧係有 show 過呢幅圖嘅，係啦，我上一集有 show 嘅，就係咧鈾元素嘅價格 ，which is 咧就係個供應咧就係藍色嗰橛啦，而呢條藍色線咧，我哋見到咧係會有個上升同埋嘅價格上邊嘅改變。藍色後邊嗰橛咧就係個供應啦，即係頭先我哋睇翻個世界地圖嗰啲嘅供應啦。咁點解會有上有落得咁緊要嘅咧？咁即係咁大家都知福島事件就喺呢度出現啦。咁而呢個咁樣嘅價格嘅上升咧，其實你會見後邊個供應咧就冇乜太大嘅分別嘅，就係因為咧就係俄羅斯咧就俾人 ban 咗個鈾元素嗰個嘅即係叫做出口嘅，咁所以個價格就扯上去。咁近幾排你見佢咧又跌翻少少嘅，咁因為咧就係佢又可以 trade 翻咁佢係叫 U3O8 嘅 spot price， 咁大家自己抄住啦如果你去即係揾佢哋嗰個嘅即係叫做價格上嘅嗰個嘅改變咧，就係呢樣嘢裏邊嘅好，我哋繼續睇啦咁就另外咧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啦，就係哈薩克斯坦咧係最大嘅。佢哋嘅國營公司咧係最大嘅 uranium producer in the world 係啦，咁佢有上市嘅，其實係咁你自己去睇翻啦，好似印度喺邊度上市嘅咁就我哋今日睇嘅咧就係呢間，繼續都係睇住隻 CCJ 係啦，咁即係都第二大，咁其他咧就有啲咁 based on 2024年嘅 production 嚟嘅。好啦，咁嗰個即係而家嗰個 reactor， 即係我哋頭先講鈾元素，究竟咧就係即係究竟有幾多個嘅核反應堆或者核電廠喺度做緊嘢嘅咧？中國或者係呢部分咧都多嘅咁但係咧就最多當然係即係北美啦講緊呢部分，呢個係2024年嘅即係reactor map 嚟嘅另外咧，去到最新近2045年咧，你都會發覺咧。最大嘅增長點係擺咗喺邊度咧？其實係擺咗喺亞洲嘅，你有冇發覺啦？呢個係303個 reactor， 而家得125個。其實北美咧只係由113個咧，預測係去到131個啫，都有增長。
而西歐咧呢部分咧都會發展翻轉頭，因為咧就係天然氣嘅供應啦，同埋咧即係嗰個嘅先前嘅俄羅斯嘅斷氣事件咧，係令到咧好多國家咧係重新起翻核電嘅。咁所以咧其實咧你講緊嗰啲需求上邊嚟講咧係不停地咁樣上升緊嘅。而呢個產業鏈咧，我想講嘅咧最麻煩嗰個嘢咧就係究竟咧就係如果你要起一個核反應堆，究竟咧要同美國能源署嗰度咧去申請嘅時候咧，大概個 process 咧就係有3至5年，而特朗普就想加快呢件事。咁我又輕輕咁俾大家睇一睇，究竟佢做緊啲乜嘢嘅？即係咧，即係咁呢啲 review 都好仔細㗎。咁成個 value chain 裏邊咧，其實咧都會有分啦。究竟係 mining 咧，我哋今次呢隻 CCJ 有啦 ，enrichment 啦，跟住咧去到咧即係 fuel fabrication 啦，呢啲咧全部佢都有做嘅。咁即係個成個 nuclear 嘅 value chain 咧，我哋見到咧，我哋今次呢間公司咧，即係 CCJ 嗱 Westinghouse 係佢㗎嚇，即係下邊都係佢嘅，佢個子公司嘅啫。其實有啲公司都係佢自己嘅嚇，咁樣咧其實佢都係涉獵底咧，即係咧成個 value chain 裏邊咧好足嘅一間公司嚟嘅。好，呢個咧就係我哋講一個嗰個價格啦，同埋個供應上邊嗰個改變啦，同埋事件上邊嘅演化啦。咁我哋個投資故事係最尾係點樣咧？就係要睇翻啦，就係咧即係上個禮拜其實都有呢幅圖嘅嚇，就係會有個 structural deficit 嘅，就係講緊個供應咧係唔夠嘅喺呢段時間，尤其是喺2025過後咧，其實咧都見到咧係會有個 structural deficit 嘅嚇，即係佢會有新嘅供應，但係咧嗰個需求咧亦都係急劇咁增加，而咧就係個 reactor 嗰個嘅requirement 一路咁樣上緊嘅。咁雖然咧，我哋而家呢秒鐘咧做再起 reactor 咧係會需要頭先講啦3至5年嘅時間，咁但係會追到㗎嘛。咁所以咧呢部分咧就係諗緊咧就係 CCJ 呢間公司。咁即係作為咧，即係龍頭大哥，究竟佢可唔可以繼續發展落去，或者係可能係成為咗你一隻咧其中一隻必買嘅股份？就算必買嘅股份都好啦，由於我講啦，即係喂，如果俄羅斯有好大嘅供應咁樣供出嚟嘅時候，個價都會冧嘅啫一樣。咁你炒上落嘅時候咧，你記住呢隻即係呢隻咧就係個有元素嘅大哥咁即係輕輕同大家 go through 咗咧，就係少少地咧，就係關乎於成個產業鏈啊，究竟咧有啲乜嘢股份俾大家啊？咁我哋係一個好片面嘅，我冇講嘅啲乜嘢咧，我冇講嘅咧就係有包括究竟啲核反應堆有邊幾隻啦？有元素裏邊咧，即係究竟有邊隻元素打邊隻元素啦？同埋而家新技術發展嘅時候咧，究竟嗰個有元素嘅利用啦？咁同埋點樣可以喺個核反應堆裏邊咧有啲嘅新型嘅建設啦點樣可以避免福島事件嘅再發生啦？又或者係好多呢啲咁樣嘅唔同嘅建設上邊啲邊啲叫 hard cost 啲，邊啲係即係叫做傳統啲咁樣。咁我係冇講㗎咁即係咧就即係呢啲咧就即係我覺得咧，如果喺個節目個範圍上邊嚟講咧去 cover 嘅話咧，就真係好似上堂咁啊！你而家都好似好上堂咁樣㗎啦。咁但係咧 CCJ 咧，即係作為咧，即係如果你話計消息上邊嚟講咧，嗱，佢要跌起上嚟咧，都相當誇張嚇，由62蚊個頂咧都可以砰一聲咁樣先跌到落去得35蚊嘅，即係因為佢本身係一隻咧就係我哋叫做咧幾貴嘅股份嚟嘅。即係你話核電嗰個股仔嘅話，照道理咧，你而家 go through 嚟緊即係10個經濟 cycle 咧，都應該係喺度。咁但係個問題係咧，就係咧，你都要知道咧，就係喂。其實因為佢係一隻好貴嘅股份，而當個 market 咧個風險胃納咧到久唔久，你都會見到咧，其實咧佢係會頂唔順啲太貴嘅股份咧，佢都會跌㗎咁而佢因為佢 process 緊一啲咧，我哋叫做好獨特嘅鈾礦因為佢全世界都數數以大，咁所以咧佢個 PE 係較高咧，係因為佢有嗰個獨特性。即係除非嚟緊，我哋講緊咧，即係嚟緊核電係會成為咗一個環球一定唾棄嘅一種能源嘅方案，或者係我唔需要用咁多油即係好似以前咧，我哋炒3993咧而家啲電池咧主要都係用鋰嘅啫，唔用咁多鈷啦咁即係咧咁個鈷嘅需求突然間下降，咁啊冇得講啦咁呢樣嘢呢個技術上嘅 breakthrough 係會有機會有嘅咁亦都話即係不幸地可能會嚟多幾次福島事件嘅話咧，對於呢方面嗰個需求或者係個睇法上面有個根本性嘅改變。咁有核事故咧，對於呢隻股份嚟講都會有一個好大嘅影響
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咧輕輕去 go through，咁啊即係其實都係主要都係圍住隻 CCJ 去講嘅啫，咁就即係咧同大家去 go through 究竟個 uranium production base 啦，環球嚟嘅一個 nuclear map 啦，即係成個嘅核電廠究竟有啲乜嘢咧？除咗話我哋今日講嘅 CCJ 啦，或者大家炒開嗰啲咩 CEG 嗰啲之外咧，有啲日本嘅股份啦 GEV 咧，究竟喺邊個範圍啦？係佢喺設備同埋工程服務呢方面啦，仲有隻 Eaton 㗎嚇，隻 Eaton 呢啲都多人炒嘅，其實係咁就即係究竟有邊啲嘅公司喺裏邊咧？咁同大家少少高呼嘅咁就好，咁就俾個 like 啊，咁就即係咁下個禮拜咧，如無意外應該係會變翻 live 嘅，咁啊聽日係會有 Yumi 嘅一節嘅咁啊佢應該係韓國翻咗嚟嘅，咁所以咧就即係繼續支持我哋戀母與肥希，咁就即係節目上咧就應該都會繼續咁樣 run 緊嘅，咁可能你會有機會咧見到咧個名咧係有啲改變嘅，因為咧我啲老人家嗰啲親戚咧就唔係好識打個戀字嘅戀母，俾啲意見啦。究竟我哋係改做長毛與肥希啊，定係加士伯與希少算數咧？呢啲咁樣嘅名咧，咁啊即係大家都希望咧，即係會多少少嘅一啲嘅即係叫做交流。咁喺嗰個 reply 上邊俾個一啊，打字啊，咁讓我哋咧去高呼到個演說法啦。咁啊多謝大家今日收睇，咁我哋聽日我就下個禮拜二再見，係啦，咁聽日就係 Yumi 再見，好，再見。